咁而家父母咧就唔好太過集中於俾子女咧要學喺學業上，我要你達到咩成績啊，我要你考到咩試啊，要達到乜嘢。其實而家個年代咧真係唔需要呢一樣嘢，反而咧俾多啲空間俾啲小朋友咧，佢自己去發揮佢自己所中意嘅嘢，令到佢開心，令到佢嗰個即係腦筋啊思考靈活咧，反而先係最重要。咁啊，多啲俾佢參加啲唔同嘅課外活動啦。當然啦，我好希望你哋會嚟我哋嘅親子班啊，去了解下我哋個運作啊。究竟做餅係咪真係可能係小朋友裝流嘅速度咧？咁而家做廚師其實都可以做到2星級啦，可以做到藍帶廚師，其實都一樣可以有好好嘅收入，同埋亦都可以滿足到佢哋即係自己嘅興趣。因為我自己細路仔啦，就有一個好開心嘅童年，所以咧我哋會有一個樂觀嘅性格，遇到任何困難咧，我哋都好容易處理。但係如果小朋友有陣時見到咧，即係太過逼佢去讀書咧，令到佢會覺得有個反效果，令到佢覺得呢個世界好唔開心。其實個親子班咧就好偶然嘅，咁啊有個朋友啦。咁啊，其實係我哋商會嘅會員，咁啊來到同我哋義務探訪啦。咁啊睇到我哋個工場，因為我哋攞到2萬2認證嘅工場，哇！你工場好正喎，又靚。喂，可唔可以俾我帶啲小朋友嚟整下餅啊？咁樣咁 OK 啦，咁會有要求，咁啊 OK 啦，咁啊俾佢去安排啦。咁佢安排咗10幾個小朋友過嚟我哋個工場度咧去做一個烘焙班啦。咁嘅過程裏邊咧就好開心喎，因為我親自去教佢哋咧。咁我睇到啲咩咧？原來喺度咧啲小朋友咧同媽媽嗰個溝通啊，喺呢個過程裏邊咧係好融洽嘅。因為講乜嘢咧，就係當我去做餅嗰時咧，每個媽媽咧要求好高嘅，佢想個小朋友係叻過其他小朋友，所以咧喺個做餅嗰陣時咧，佢要求佢做得好靚好靚好靚。但係啲小朋友啦未做過，未必一定會要求我，即係滿足到媽咪嗰個要求噶嘛。好啦。有一個好開心嘅嘢發生咧，就係大家知道我哋做中式嘅糖餅用餅印咁啊，當你捏得唔靚都唔緊要啦。當你將嗰嚿粉擺咗個餅印度，撳落去印出嚟咧，哇！全部靚晒，咁啲媽咪變得好開心啦，係啦。咁喺裏邊咧就覺得自己嘅仔女好叻啦，哇！原來咧即係做得唔好嘅，但係烘出嚟都係咁靚喎。咁喺過程裏邊，我覺得咦都幾好喎。原來除咗係可以俾佢哋認識我哋個品牌啦，知道我哋嘅產品啦，原來都可以有一個親子嘅關係。咁於是咧我就開始，咦都係一個幾好嘅一個方法喎。咁於是就開始係搞呢個親子班啦。咁啊喺過程裏邊咧，我哋就會全部一條龍安排好晒㗎啦。只要啲媽媽帶咗小朋友嚟咧，我哋會全部安排好晒。仲有咧，我哋會加翻啲 DIY 嘅元素咧，唔係死咕咕嘅喎。因為我希望佢哋有個自己嘅創意啊嘛。喺過程裏邊咧，可以自己中意加啲唔同嘅嘢，你去加合桃啊，加腰果啊，加杏仁啊，俾位自己去加嚇。咁啊，等佢哋自己有靈活嘅創意。咁啊，仲有一樣嘢咧，其實都好特別嘅，因為我哋烘完餅之後咧，咁我要焗噶嘛，係咪焗要時間啦？咁我又覺得，咦，咁啲小朋友喺度等，咁做咩好咧？咁樣啊，不如我請佢食嘢啦。咁原來好好喎，即係呢個係啲商業秘密嚇。咁啊食完嘢之後咧，咁啲媽咪就會問啦，啲仔女話好食啊嘛，喂，有冇得買㗎？咁梗係有啦。喂，原來呢個係一個做生意嘅一個方法嚟嘅喎。烘焙班咧，我哋發展咗一個咧叫做財商班。咩叫財商班咧？就係當啲小朋友嚟到我哋工場咧，做咗啲產品啦，譬如我哋最近做一個豬籠月餅啦。OK，咁佢做咗之後咧，其實可以俾佢攞去我哋鋪頭度賣嘅喎。咁我哋就會教佢，喂，呢一個成本係幾多？你嘅人工加唔加女，你自己決定啦。咁我哋就俾一間鋪頭啊，俾佢哋喺我哋鋪頭度咧，佢將佢做嘅產品去賣俾經過嘅客人。咁啊，呢個又係一個除咗我哋做烘焙班之外咧，就擴展到一個財商班啦，教細路仔由細開始點樣去做生意啦。咁究竟呢嚿餅賣10蚊啦，定係賣20蚊咧？你賣30蚊都好㗎，咁你賺多啲咯。但係有冇客人買咧？嗱，呢個就俾佢哋自己去玩啦。咁呢個都幾好嘅呢個經歷。我哋曾經做咗2班呢個財商班，個反應都唔錯嘅。咁嚟緊，我覺得我都會喺呢方面去多啲發展，因為呢個都係寓教育於佢哋嘅學習。咁呢個都係一個相當好嘅一個嘗試。